in Hong Kong. This is our Hong Kong. It's a place for you. America, fuck yeah. So lick my blood and suck on my bones. Fuck yeah. What you gonna do when we come for you? 咪講時事。好啦，嚟到今個星期嘅咪講時事，大家好啦，唉，好耐冇聽我把聲係咪咧？你應我啊！認我啦，你都唔知失蹤咗幾多耐啦。我要翻工啊，唔好意思各位，唔好意思各位兄弟姊妹。唔好意思，最緊要翻嚟得閒喺度飲茶食個包喺度打等。你講到好似我唔會翻嚟打等㗎啦，唉。喂，唔係㗎，我哋呢個節目係好深層意義嘅，唔好講笑啊！即係今集咧，終於有翻我喺度啦。咁就因為對上嗰幾個禮拜咧，因為自己私人嘅工作關係咧，就唔好意思啊。本身禮拜二通常係我應該休息嘅個日子嚟嘅，但係咁啱咧撞着咧係年底啦，有個同事佢請咗假嘅，咁要頂佢嗰班啦，我真係頂佢，真係唔好意思。咁就我今日本身都要翻工，我嗱臨都趕翻嚟，因為你知今日係好乞人憎啊！今日其實係好淡，我通常啲聽眾都知我做咩工㗎啦，咁我做餐館嘅，咁就正常嚟講淡嘅早啲閂門啦。我頂個肺一出到去拉嗰個 open side 要反轉嗰一下，啱啱4條友入嚟問我哋仲開唔開門，咁我哋嗰日淡，即係我哋今日淡啊嘛，咁梗係俾佢入嚟啦，咁都做佢200幾蚊咁都 OK 嘅。因為依家交稅時節啊，唔好講笑真係。係講咗我自己嘢，唔好意思啊。我係高迪安啊。咁今集咧，阿 Hammer 咧佢又抱恙啦。咁就我點都要死翻嚟代佢嘅。如果唔係嘅話，就真係得翻你嘅幾位，咁我就真係唔好意思嘅。咁今集有邊位咧？有 Dio 哥你啦，有Wilson 哥你啦，有Winnie 姐姐啦，仲有 Matthew 嘅，係咪咧？係。嗱，你講一句先。你點都要死翻嚟咧？係因為咧，如果你唔死翻嚟咧，我就揼柒你嘅。得啦，講完。冇所謂啊！你係咪都揼柒我啦？係咪先？冇所謂。係嗱，即係其實咧，我對上嗰幾個禮拜咧，我其實係唔好意思嘅，因為我唔可以坐低同你錄音啦，因為通常負責錄音嗰係我啊嘛，我負責通常都係技術人員啦，係咪先？咁就對上嗰幾個禮拜都要阿 Dio 哥你幫手錄音啦。咁就今集我又翻嚟啦，我要負責錄音嘅。咁但係咧，我對上聽嗰3個禮拜咧，我真係覺得嗰3個禮拜都有啲新嘅火花喎，唔好講笑。因為3個禮拜啲人腳都唔同啊。OK， 係啊，有啲出入㗎，但即係始終我覺得呢有一集呢係最正呢係原裝人馬阿 Dio 哥啦、Hammer 啦、阿 Wilson 啦同埋阿俊嘅嗰一集係最有翻原汁原味嗰種感覺。但我唔係講話有阿 Winnie 姐姐同埋阿 Matthew 哥嗰兩集唔好啊，但係我覺得緊要㗎，我都 plan 緊另外啲嘢，我唔會得閒理你啊。你冇啊？你唔好啊！依家其實我哋錄音之前咧已經講咗，我哋 Open Sky Radio 咧有好多大壇嘢咧，要諗住叫阿 Matthew 哥幫手嘅。咁即係你走唔甩㗎啦！依家開咗咪講㗎啦。同埋今集我係想問下你哋咧，係咪今集開始就會喺 My Radio 開始擺㗎？做多次咪做咯。實做一次嘅，你要我做咩都做一次。總言之就係我有咩咧，我有效率嘅 OK。OK。係啊，即係如果有聽翻上次鬱文嚟三藩市嗰集咧，我真係即時2個鐘頭之內就盡快擺個 show 出嚟㗎啦，冇講笑。即係除咗係有嗰個網絡問題啦 ，OK。咁就我反而就真係啦，對上個禮拜啦，咁就係啱啱2015年嘅第一個禮拜啦。咁就各位朋友，你哋都講咗你哋對2014年嘅有啲乜嘢嘅。唔好話抱恙嘅，即係對上2014年有啲乜嘢嘅唔好嘅嘢啦。咁2015年嘅咧，一開始就發生咗好多事喎，即係又炸報館啦，跟住又死叮當啊，唔係即係有個配音員死咗啦，
跟住又好多事發生啦。咁即係其實嚟到呢個第二個禮拜啦，你哋有啲乜嘢嘅新聞可以講下咧？哦，唔好啊，等阿 Matthew 講咗先好嘛，反正係阿 Matthew 哥係咪要趕住走？唔係趕住走，係因為 Matthew 哥而家啱啱喺香港，咁係香港發生件乜嘢事咧？係 OK，得 Matthew 你講定我講啊？我開頭啦，係你開始先啦。 OK，冇689條插頭咧，又喺度講嗰啲咩施政報告喎，又要喺度發表偉論啦。咁啊美國時間咧嚟緊咧，聽日有得睇啦。不過咧我都冇乜興趣睇噶，雖然我得閒，但係咧都係講嚟講去都三幅屁。阿 Winnie 同 Matthew 都睇咗啲，即係有啲新聞睇咗啦，可以講下究竟呢個報告有啲乜嘢，有啲乜柒嘢啦。唉，呢啲報告都唔知啦，最過癮就係出邊喺街外個後個出邊有幾位年輕人喺度掟雞蛋，唔中意即係抗議，唔係掟人嘅，掟自己，攞住成千隻雞蛋嚟揼自己，真係拗穿頭，唔知發生咩事真係。我同啲雞抗議咯，咁樣。唔係對上嗰集有講雞啊嘛，係咪先？唔係我今日翻工咧，不忘去廁所嗰陣時都上下 Facebook 嘅，我又見到咧有人喺個廉政公署門口咧，又整共9，跟住又整689個樣落去喎，係咪啊？係啊。你有冇睇過呢張相？係啊，咪啱啱今日嘅事。啲人嘅留言仲精彩啊！乜廉政公署仲健在咩？唔係急咗嘅咩？啊！是啊，呢啲節目嘅分別咧，冇辦法嘅。我哋再加批明台詞啦。我意思我仲記得一向以嚟嗰啲政客啊或者柴台啊 whatever 啊，咪俾人掟雞蛋、掟爛番茄、掟乜俾人掟噶嘛啊！而家點解今時今日會掉翻轉嚟揾啲雞蛋嚟掟自己嘅？真係教咯。係講開呢樣嘢啊，今日俾人入罪啊嘛。係咯。Matthew 應該講一講，其實香港嗰個佢話相隔咗半年，政總有咩改變咯？可以傾一傾。我6-7個月前翻過香港啦，係咁啊，嗰陣時都仲未曾有嗰個違規咗嗰個公民廣場嘅，即係仲可以大步行出行入行左行右點行都冇問題嘅。係喺個行人天橋嗰度咧。行翻落嚟咧，係有條好長嘅電動樓梯可以行落，可以直達落地下嘅。但係呢個禮拜我去一去嗰度咧，就直頭成條電動樓梯由個呢個行人天橋嗰度行過去嗰度，跟住落地下嗰條電動樓梯咧，就直頭唔見咗，拆咗，封鬼埋，拆晒啊！係啊！成條電路拆晒唔見咗，封鬼埋，要你兜個後，要兜遠啲，有一個電梯行，即係搭一層落翻地下，兜個大圈。佢封佢都有個有冇個理由啊？即係佢會唔會有張招紙話點解封啊？定點啊？冇啊，乜都冇，完全冇，乜都冇。跟住行咗落地下，一行過咧就成個公民廣場咧就俾嘢封鬼晒，好似即係圍城咁嘅款。即係有晒鐵絲網，有晒成好似變咗集中營咁嘅款，跟住你仲要佢經過晒啦，跟住你再要行過去咧，經過一層嗰啲鐵馬陣，直塞咁行來行去先至入到去。以前有2個入口入去立法會大堂嘅，而家封咗得翻1個，即係差唔多好似迷宮咁樣，你要兜來兜去先入到去。跟住仲要以前咧你就登記咗咧就可以行上去啦，而家咧登記咗咧仲要有人喺上面帶你上去先得。出翻嚟又要俾門口嗰啲俾你出，你先可以出。喂，你可唔可以講下咧？你話啲鐵馬咧，你曾經同我哋講，即係我哋自己咁多個主持講過咧，嗰隻鐵馬咧，澳洲都有喎。唔係，係嗰隻鐵馬係普通嗰啲嗰啲鐵嗰啲點講啊？即係有2個架咁嗰啲咧，係即係銀色嗰啲咧，普通嗰啲鐵，即係你平時見到嗰啲鐵馬嚟啫。哦。O K， 唔係，但係因為我睇新聞咧，打即係 double 咁打咁樣息聲咁搭晒喺度，巴過你喐嗰隻咯。O K，因為點解咧？我睇新聞咧，G20用嗰隻special 嗰隻鐵馬咧，曾幾何時咧，立法
而且係啱啱近排立法會啦，門口都 set 起咗嘅喎。佢真係驚人掟氣後彈，驚得好緊要喎。身有屎心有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有一樣嘢咧，就係入到去人哋講翻俾我聽咧，就先2個禮拜咧，即係唔係呢個禮拜，先2個禮拜嘅事㗎啦。即係成個禮拜咧，佢立法會入邊個寫字樓咧，個後樓梯、走貨樓梯咧、走貨通道咧係鎖鬼晒。咁都得？出去嘅。有冇派人喺度咧？咩啊？有冇派人喺度看守咧？冇派人喺度，淨係將後樓梯、走貨通道鎖鬼晒。哇！即係一鑊熟佢喎。我捉起嚟就一鑊熟㗎啦，真係。吹筋嗰啲唔緊要啊，大佬，我係電喎，佬。係啊。真係見所未見，真係從來冇諗過會有咁嘅事發生㗎，仲要喺政府大樓啦，頂你個肺，真係黐線㗎，真係。即係佢已經做足晒準備啦，依家基本上佢咁做嘅話。即接俾人投訴咗幾次咧，跟住死地氣就開，即係放翻即係唔再鎖啦，又開放翻啦，即係走火通道唔再鎖住啦，真係俾佢吹到啤一聲真係。OK， 喂，即係反而依家即係喺香港嘅情況咧，因為我見啊，即係我哋本身有個 group 啦，咁啊 Winnie 姐姐都係講話，喂即係黃傘嗰單嘢其實都已經係冷淡晒㗎啦，冷淡收場啦。咁即係其實香港依家成個氣氛或者風氣係點嘅咧？香港而家風氣係啊，靜晒咯，好似正話咁靜晒咯。哇！真係默哀喎，真係完全默哀晒喎，唔好講笑。佢冇但係就而家見到係喺立法會門口嗰度咧，仲有一堆嘅人喺度露宿咯。仲有人有嚇，但係而家因為學聯佢哋話要好似講咩啊？要走入社區度啊嘛。即係我睇新聞即係新聞，即係 CCTV 嘅新聞頭先喺度講咧，嗰個心諗，我扯你班友仔做完又縮完又唔認，即係而家想點啫？即係你做完啦又縮，即係我最頂癮咧，即係整唔順咧就係你又唔想開宗明義講，即係又驚得失呢個又得失嗰樣。喂，大佬啊，咁樣。但係而家唔係呢個問題喎，你發覺一傳媒嗰個遇襲案之後，跟住所謂揾到嘅嫌疑犯係個情況好奇怪嘅咩？嗱，佢話揾到架車就喺長沙灣度登記嘅，咁佢而家被拉個細佬咧就已經俾成報已經公開晒佢嘅 Facebook 啦，即係甚至屋企住址都公開埋啦。呢個係變相嘅秋後算賬嚟嘅，但係佢係攞傳媒嘅勢力嚟玩嘢嘅喎。根本係未證實係咪呢個人嘅喎，但係佢已經係講到話黃絲帶即係襲擊傳媒啊，即係整到你個形象臭晒啊之餘，基本上冇證據咁樣拉你嘅喎。算啦，而家基本上都係走向大陸，即係而家基本上同大陸。佢而家係出街無事打三槍，係唔係走向大陸界？翻返香港50、60年代喎，呢個係變得好差勁。係啊。所以都係嗰句啦，翻香港而家老實講句啦，玩到我都覺得麻麻地啊。唉，你有冇考慮過咧 ，Winnie 姐姐？你諗住1月翻香港？我仲有2個禮拜翻去咯。係啊，你有冇考慮擱置呢件事咧？我唔想動搖你，我唔想動搖你。陣間咪後講俾你聽發生咩事，我係冇得擱置噶咯。吓咁大鑊 ？OK， 係咁我哋講咗咁耐啦 ，Wilson 淨係講咗 hi 呢句嘢啦，咁 Wilson 有冇嘢講咧吓？你喺咪度啊？對於香港嘅事，其實我都唔會俾大家清楚啦。我都係我可以知嘅，都係透過網絡媒體啊，或者係真係 CCTV 睇到香港嘅發生緊乜嘢事啊。所以你話叫我講翻香港嘅事，其實我分分聽眾仲知多過我添。不過只係講黎智英呢一單啦，俾人襲擊呢單啦，其實真係我覺得好離譜嘅，即係可唔可以媲美巴黎嗰單嘢咧？
唔係唔係用比唔係用比美，唔係咁樣去離譜，唔係在於呢一件事本身啊，係在於個政府嘅回應啊。係點回應咧？因為我近排真係好少追新聞啊，就係冇回應咯，就係冇回應咯。我屌！人哋嗰邊，你發覺嗰件事件，默克爾即刻就已經係叫齊咗40個以上嘅國家元首，甚至係高層去一齊遊行啦。喺報紙上面亦都見到非常之多嘅人啦，係嗰啲人頭係你不能用雨傘革命都冇得比嘅嗰個人數係成條街係成個廣場係塞滿晒人頭，你一望落去就知道係幾廿萬㗎啦。然之後反而香港嗰個係件事發生咗之後，即日係完全冇回應啦。唔係你可唔可以大概你淨係講俾我聽大概發生咩嘢事先？我淨係見到話佢抌啲咩汽油彈落去蘋果嗰度，跟住又燒黎智英屋企定點啊？佢首先係去咗佢個壹傳媒嗰度就偷咗叫做一紮定一籃報紙先嘅，咁就再去黎智英嘅住所度抌燃燒彈，咁就抌燃燒彈之後咧，咁有冇燒到佢屋企先？喺門口啫，淨係咁就，但係呢個都唔係問題啊！抌咗燃燒彈之後咧，咁就警察截查嗰陣時咧，咁就想走，咁架車就碌到警察隻腳，咁就警察開咗3槍，四槍啊，就4槍定3槍？四槍係好4槍咁樣就咁就逃走。咁而家我就係話嗰個僆仔17歲，有冇車牌，有冇車可以俾佢揸，都其實成問題。咁個證據係咩咧？咁證據係夾硬根本上可能係老屈嘅，就係話將你啲雨傘革命嗰啲人就話係啦，呢堆係暴徒嚟嘅，就夾硬將呢個罪行可能屈落佢身上。咁利用咗傳媒嚟將嗰個細路仔所有嘅私人資料公開，咁啊變相根本就係一個係你出街無事打3槍嘅，你基本上就算佢 end up 冇做過，咁佢都係俾人公開晒啲資料，個明星已經臭咗啦。OK， 4個問題，究竟嗰個僆仔佢有冇背景嘅咧？冇嘅，即係求其捉個僆仔出嚟，冇嘅，即係唔係話咩學運人士啊，或者係啲乜嘢團體啊，或者係熱血嗰啲人啊，定點嘅，冇嘅。唔係，即係我唔係針對啊。根據而家明報公開晒佢所有資料咧，就應該除咗黃絲帶呢件事之外，呢個標籤之外咧，就冇其他嘢可以標籤。仲有 Visa 仔。Visa 面具係 Visa 面具。咩啊？佢係啲警察去佢屋企抄到黃絲帶同 Visa 面具定點先？黃絲帶係喺 Facebook 抄到佢曾經有黃絲帶 post 過出嚟咁樣啦。Visa 面具就係抄到佢喺架車，好似係咪喺架車度？你屋企有嘅係，唔知佢係擁有一個 Visa 面具啦。話屋企有製造燃燒彈嗰啲工具啊，係啦，唔係 Formula 都唔係，其實雞尾酒有幾人橋啊，喺屋企搞掂啦，真係好話唔好聽。屋企如果加啤酒，豪下整條藥嗰啲棉花藥引塞落去啫嘛，有幾難啫？噏都整得噏，而家就咁噏都整得到出嚟啦。燃燒彈好簡單嘅，箱都可以整到。問題成件事佢唔係燒阿黎智英喎。但係而家又講翻，你話將呢件事同法國嗰單嘢比較，咁我覺得你不如同劉進圖俾人斬到隻手嗰單比啦。係啊。Okay. 基本上個個都忘記咗呢個問題啦。而家警方亦都即係將佢根本就係開頭話拍晒心口話會揾得翻兇手，而家你睇下，佢如果唔係嗰條友碌親差佬隻腳啊，佢根本都冇咁緊張揾到想揾個兇手出嚟。我話俾你聽。不
過直情根本政府今次係嚴重地冷淡呢一件事，但係呢件事真係一件大事嚟嘅，仲要全部嘅建制派不斷咁講話呢件事係同新聞自由無關啊嘛，我肯定有。你任何狀態底下，佢而家唔係淨係對個人，係仲要對份報紙，咁你同新聞自由無關，點會無關啫？佢係針對一個傳媒機構啊嘛。係咯，冇可能冇關嘅呢件事係。我開始 feel 到香港遲啲慢慢會變成好似秦始皇焚書坑儒咁樣，所有部門都俾人燒緊。係咁，即係如果呢啲資訊統一化咗之後會點嘅咧？咁你咪睇冇微良傳冇得睇波啦咯。唔係你睇台灣版咪有咯？嗰陣時 Facebook 話台灣版會有翻噶嘛？咁你幾無奈啊！你同埋你班粉腸，你哋係要睇波啦，唔係睇個樣噶嘛？你睇波啦，你自己 download AV 啦，係咪先？你啊？即係我日日都有啊！先唔講你蘋果日報本身你自己嗰個手法係點啊？咁但係你呢個始終係一份叫做係公認嘅報紙嚟噶嘛？即使佢點樣衰都好，都係份報紙嚟嘅。你而家做嘅嘢係恐嚇佢，係話俾佢知，係即係叫做等佢一個報導嘅恐懼啊嘛。所以點樣計都好，你係唔可以咁做嘅。呢件事政府唔出聲嘅時候，就即係政府本身根本唔支持新聞自由咯。定係本身政府做嘅咧？就話俾你咁呢啲我哋就唔會點講嘅嚇，呢啲我就唔會點講嘅。但係就話你政府你唔出聲，其實就即係代表咗你根本係唔支持新聞自由嘅。你甚至覺得呢件事同呢個言論自由無關係，就本身已經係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嘅。當然唔係由政府講，係由建制派官員建制派嘅議員講，其實都係已經係根本而家係好似明明佢哋兩個就一致嘅，但係就互相做咗唔同嘅角色咁。一個政府就唔出聲，咁咧另外一邊就話同新聞自由無關咁樣。其實大家都一望就明眼人一望就知同言論自由冇可能無關啦。咁當然啦，你嗰啲港豬又會話係啊，蘋果日報抵佢死啦，抵佢死一件事。黎智英係應該死嘅，但係抵佢死一件事。但係呢件事本身係唔應該話唔可以用佢嘅生死存亡嚟同埋呢個言論自由連成一片嚟講噶嘛。而建制派就係話呢啲咁嘅報紙，呢佢應該係黎智英自己得罪咗人啫，同自由無關嘅。其實你唔可以，即係我哋人唔可以話咁樣去睇呢件事咯。唔係話因為佢因為頭先得罪人多，所以佢就抵死啦。咁唔關事嘅。總之呢份仍然一份政府編排咗嘅報紙，你係政府係一定要出聲為咗呢件事講嘅。而佢冇講，佢不但只係冷淡啊，仲將個矛頭指翻落去黃絲帶啊呢啲度，其實已經係好可惡嘅呢啲係。係呢件事，你哋覺得係一個有預謀嘅復仇事件啦，定係乜嘢咧？定係一件乜嘢嘅事件咧？完全冇資料知啊！根本而家都可能新嘅資料佢冚住咗，啲假資料放晒出嚟，都唔知邊樣真邊樣假。其實我覺得係一種示威嚟嘅啫，基本上。你唔聽我講嘛，我咪玩下你咯。你夠膽報我啲黑警啊嘛，我咪即係鬥下你咯。咁樣啊，OK 嗱，因為始終最近呢件事嘅嗰人係 Matthew 兄啦嚇，仲喺咩度啊？喂 ，Hello，係你最接近呢件事嘅，咁其實你自己本身處於香港啦，咁你覺得呢件事係點樣嘅咧？呢件事係咩咧？係啊。即係有預謀嘅復仇事件啦，即係類似好似金田一嗰啲咧，即係密室殺人事件嗰啲咁樣定點咧？即係佢係有目標要懟冧某個人嘅定點咧？我自己個人覺得咁肥佬黎都唔係淨係野落一家手噶啦，又唔係淨係一個十家噶啦。呢個當然啦，但係即係其實呢件事會唔會之後仲有鋪排其他嘢嘅咧？慢慢嚟緊，因為佢可能係試緊水溫嘅啫喎，其實。咪整得掂一個冇人出聲咪自然啦，一個、二個、三個、四個輪住隊嚟㗎啦。嗱，即係其實周街調走私嘅喎。
唔係，即係其實依家香港嘅所謂嘅香港市民或者係大眾香港海外嘅香港居民，佢哋嘅焦點就係所謂嘅傳媒啦。咁傳媒依家有即係嗰啲傳統嘅傳媒，即係好似報紙啊、電視新聞啊、收音機啊。而另外一種嘅就係即係網絡新聞啦，即係好似我哋依家咁樣，即係一來 Facebook 啊或者網台嗰啲啦。咁即係其實佢哋會唔會一系列嘅部署，係想將呢啲所有嘅嘢係慢慢封殺咧？其實一直都有可能性，肯定嘅，呢就肯定噶啦。但係我見到啲嘅就唔知有冇關係咧，但應該冇關係嘅。不過就黎智英本來就係一個喺香港好出名嘅人啦，但係國際社會上咧就冇咩人識佢嘅。不過可能大家都唔知，喺呢件事本身係喺香港時間星期一嘅朝頭早發生噶嘛，係咪？有冇錯？有錯定我係唔該。但係我哋喺美國嘅星期一嘅 New York Times 咧，B1 頭版大字大相就係講黎智英，成段文章淨係講黎智英，就係講佢係一個革命嘅巨頭。咁樣一大篇文章，首先佢係 B 唔係 A1 係 B1 啦，即係 Business Day Page 啦，嗰個 New York Times 大相大字頭版話佢係一個rebellious cycle， 佢係cycle 係一個革命嘅巨頭啦，同埋佢講翻晒佢以前，包括係 G2000啊、佐丹奴啊嗰啲所有嘅事都全部拎出嚟，根本係介紹佢呢個人做啲咩嘢事啦，又佢亦都對佢有好多其實即係主要都係成篇嘢都係喺度講佢到底係一個乜嘢人啊，去做啲乜嘢事啊，咁其實會唔會有關係咧？令到佢變咗一個國際人物，尤其是而家係本來我哋香港人，我哋個個都好憎佢噶啦，我哋呢啲嘢喺香港住過嘅都知佢幾咁乞人憎噶啦。無論你睇蘋果好唔睇蘋果好，都知佢係一個賤人嚟噶啦。咁其實我見到嘅時候都有啲唔高興喎，即係點解黎智英呢個咁嘅粉腸可以俾《New York Times》做咗一個 B1 嘅頭版咗去大字出嚟咧？係咪淨係純粹話反共咧？係咪即係話美國借用佢呢個名字嚟做反共咧？咁會唔會係因為呢啲咁嘅事，令到有一啲我哋呢啲咁樣嘅好睇唔順眼嘅人出嚟會搞佢咧？咁亦都有可能嘅，但係已經係唔可以，我已經係唔知道係咩事啊 ！Actually 呢篇文其實係講緊佢俾人用摩托洛夫雞尾酒炸嘅喎，係我睇漏咗添，睇落去一段係佢係實即係呢個其實琴日嘅新聞已經係報導咗佢係呢篇文章係俾佢炸完嚟嘅。咁炸完之後反而令到即係話炸完之後反而令到梁振英黎智英係成為咗國際傳媒嘅焦點咯。係咪真係咩咧？係咪真係即係做呢個人做呢件事嗰個人係咪真係達到咗佢嘅目的咧？定係本身嗰個就係佢嘅要嘅目的咧？好難講。黎智英照計，如果要做就唔係第一次啦。即係如果你講緊好似陳水扁咁自己拍自己兩槍咁樣，咁呢個就我都未必有呢個可能嘅。佢未必要做到三樣一齊做啊！而家係講緊佢自己啦，佢自己屋企同埋佢嘅 office 同時間受害啊嘛。分散注意力嘅啫。你15年前你冇人睇過嗰個叫咩名《無間道》，你都唔會有嗰種咁諗法噶啦，係咪先？不過就始終呢件事都冇任何證據，亦都不能夠作太多嘅陰謀論啦。始終而家暫時乜都冇，對我嚟講乜都冇。咁啊，警察就將焦點推咗落去一啲唔關事嘅小朋友度，呢個就非常之可惡嘅，都係。即係佢自己攞冇證據喎，證據又唔係指住嗰個即係呢個後生仔喎，淨係純粹話佢自己有呢啲，同埋最主要係個近喎。佢依家佢香港政府或者香港嗰啲警察嘅做法就係等啲人自己去諗咯，跟住諗完之後，即係佢哋每個人都有個自己諗法，跟住再自己自由發揮咯，係咪先？其實分化緊呢個社會㗎啦，呢啲都係。係啊，即係其實
依家發生嘅嘢好多都超乎我哋想象嘅，依家好似有叮當嗰啲咁樣劇情咁樣，完全超乎我哋想象嘅。嗱，但係咧，我哋嚟到依家呢度咧，就咁第一節嘅時間差唔多啦嚇。咁我就真係想睇下第二節咧，你哋可以即係再有啲乜嘢特別啲嘅話題可以講下。其實我哋下一節我哋會翻可能我哋美國都有幾單事件啦，美國包括呢個金門橋被封啦，同埋講我哋可以跟進一下點解奧巴馬會出現喺巴黎啦，巴黎呢個40個國家元首甚至高層咁出席咗呢一個咁樣嘅遊行啦，咁佢奧巴馬竟然係冇出席嘅，咁呢個係都我哋值得去揣摩一下奧巴馬到底諗緊乜嘢嘅問題咧？到底係佢真係唔想去，一定係一個疏忽嚟嘅咧？因為白宮講嗰就係一個疏忽啦，但係咪真係疏忽咧？咁我哋探討一下嘅。另外就係中國亦都係耗資咗唔知幾多百幾多千億嘅金錢係去做好多世界嘅 record 啦，包括係佢嚟緊將會有 World Largest Bridge 最長嘅橋啦，最大嘅橋啦，最大嘅 airport 啦。最長嘅 gas pipeline 啦，同埋總之基本上佢係想攞晒你所有嘅名嘅，即係佢最啦，世界之最啦，世界之最。所以佢而家中國係想基本上攞晒你所有嘅最呢個字嘅，最快玩完嘅國家咯，係啦。OK， 好，咁我哋呢集唔係咁快玩完嘅，我哋仲有第二節。OK， 咁我哋依家唞唞先，中間嗰段 segment 咧，我唔知邊個有錄到啊嚇，咁就睇下第二節開始嗰陣時候開估啦。咁我哋依家休息陣先。你而家聽緊嘅係三藩市中文網上電台 Open Sky Radio。以下節目內容純粹各位主持同嘉賓吹下水、輕鬆下、發洩下，與本台絕對冇任何嘅政治背景關係，所以都係用翻嗰一句。以下節目內容並不代表本台立場，純屬與嘉賓主持個人意見，多多包涵。Kowloon, Hong Kong. This is our Hong Kong. It's a place for you. America, fuck yeah. So lick my blood and suck on my bones. Fuck yeah. What you gonna do when we come for you? 咪講時事，歡迎翻到嚟咪講時事，我哋食完餅同朱古力翻嚟。你食完餅唔係我喺度，佢食朱古力，我喺度食緊西北風。係辛苦你啦，爸爸。唉，唔好講，2015年繼續辛苦啦。係啊，咪講支付啊。唉，幫唔富啦，真係望咁望啦嚇。咁啊，講翻啲啦，終於揭盅啦，唔係終於揭盅啦。我哋今集咧係冇 set 文嘅，個人都唔得閒，冇人錄。緊要啦，講翻啲 local 嘢先啦。Winnie 可能 Winnie 應該都知美國三藩市有條叫金門橋嘅物體嘅話，係舊年斷幾次噶啦。啊？唔係，咁啊講開啲咩事咧？金門橋啱啱對上嗰個 weekend 係封毀咗嘅，咁啊係歷史性地封嘅，都好似封咗一兩次嘅啫。咁啊今次封咧有咩事咧？咁啊金門橋本身咧就係唯一一條行車橋咧係冇中間嗰啲叫咩啊？防撞欄啊？唔係 barrier 啦嚇 barrier 啦嚇，即係中文叫咩啊？石駁啦嚇，係啊。咁佢啲石駁係即係佢係本身點樣分隔開即係南北線咧咁樣樣，係靠一啲咧喺路中心咧喺一啲膠狀嘅圓柱體咧，你撞得凹嘅嘢咧嚟分隔開嘅。呢樣咧係啦，膠柱啦，呢樣行咗好多年嘅。其實 actually 咧即係金門橋，即係嗱金門橋咁樣樣嘅。
佢咧就依幾年咧就喺度重新 rebuild 過連附近啲道路都 rebuild 過嘅。咁啊，之前咧未 rebuild 之前咧就都係咁樣間開噶啦。咁啊，可能因為覺得唔安全咧，因為有陣時你揸下會無厘頭對面嗰條契弟無啦揸過隔離線咧，咁啊瀨嘢啦。咁啊，而家咧就話開始整咗啲叫移動嘅 barrier 啦，即係移動嘅石壆啦咁樣。即係呢幾日就安裝呢啲咧，嗰啲移動石壆咧就係話你可以隨時地咧fix咗fix油都冇問題嘅，亦都係好快搞掂，因為係有架車咧，你用架車咧喺即係一個大車嚟嘅，咁啊我都見過一次半次嘅，咁啊好似啲套入去啦咁樣，好似人哋玩砌嗰啲即係一格即係好似啲一個部咧咁，好似推骨牌咁樣啦吓。咁你啊要邊條線咁啊去推，佢一路行咁樣一路擺一路擺咯。咁啊呢幾日就封，應該而家呢幾日都仲封緊嘅，我記得就，好似封到今日啊。咁啊睇下會唔會而家啲意外會少咗啦？即係純粹講下啦，因為話晒咪講啦。澳洲我唔知啊。咁封咗，咁行邊度啊？好啊，第二條咯，你行佢好遠啊，多咗啲ferry 咯 ，ferry 多咗服務，咁跟住巴士行得嘅 ，OK，私家車唔俾行啫，即係佢留翻一條 link 俾啲巴士行。佢留翻條 link 俾巴士行嘅，即係淨係巴士行得咯。咁明白。啲 tour bus 都好似唔得啊，即係嗰啲 double decker 啊，即係嗰啲 big bus 咧都好似過唔到啊。即係因為嗰啲觀光巴士咧係不嬲都有得過嘅，咁好似話都唔俾過，淨係得專利巴士過得嘅啫。咁啊，其實真係佢近呢一年嚟咧，佢都比較麻煩噶啦。我9月份嘅時候啦，如果大家有聽開節目嘅都記得，我當時係帶過一隊中國嚟嘅叫做過嚟收嘅咁樣就過嚟呢邊旅行，咁我帶團嘅，我亦都帶佢行金門橋嗰邊咁樣啦。係，其實係我開住 GPS 都行錯路喎，係啊，佢嗰邊路係整到亂晒咧，係啊。係啊，因為嗰度啱就係啱啱開始整緊佢重新再畫過啊嘛，即係佢係直頭係開晒山啊。即係將變咗由路變隧道啊，直頭重新再 review 過咯。因為嗰度我都成日好幾次咧，即係其實基本上咧，有陣時咧喺翻漁人碼頭嗰度咧，即係講翻 local traffic 啦。即係如果有陣時咧要翻屋企啦，即係要經過新西咧，你點都係行嗰邊屈翻落去噶啦。跟住咧，佢咧嗰度咧就揼到阿媽都揼到九彩咁啊！阿媽都唔認得啦，因為有陣時咧都爭啲入唔到線㗎，係咯。咁我哋因為反正三呢個就係用咗3500塊㗎啦，用3500塊石屎石壆啦，係高度咧係35寸高嘅，今次就即係1米高左右啦，1米左右嘅高度啦，係。亦都係即係仍然俾你望到對面嘅，就只不過係臨中間啫。係咁啊！今次因為佢嘅意外實造成咗太多傷亡啦，自1970年開始咧係死咗128人㗎，到今日為止係。係128個係死已經係有16人死咗，同埋有128次 collision 係因為呢一個對後車相撞事件嘅。所以佢今次就通過咗要做呢一個事件，要做呢件事啊。不過係咪因為佢其實咧係咪因為之前係唔收費啊？係咪唔收費嘅我都唔知，因為我上次行嘅時候咧，因為整路咧，佢嗰個收費亭都冇咗。佢應該唔係喎，等先，你係喺三藩市走定係話喺上面落去？來回咗一次，都冇收費亭。咁啊奇怪喎，因為應該 suppose 應該收錢㗎咯。係應該收錢嘅就係我嗰次係咪我唔知道，因為我冇 check 到啦，我自己就走去行咗。但行嗰次係佢哋租車。可能因為係卡夫啊，即係共乘車道咧係唔使錢。
佢完全冇收費亭完全冇人喎。係啊，冇人㗎。而家唔係喎，你小心啲喎。你講開又講喎，而家全電腦化咧，隨時你係啊 fast track 啊。我自己行過嗰時都驚啊，因為當時我哋有時租噶嘛，所以就完全係你可能咁樣，如果你係租車嘅話咧，可能租車公司要扣咗你錢啦。OK， 係啊，你講開係講呢樣嘢啦，因為而家大部分咧，尤其是金門橋咧，係唔會有人同你收錢嘅，即係真係經過嘅時候小心啲啦。即係如果你唔用開 fast track 嘅，就唔好貪得意走行金門橋啦。係都唔係嘅，佢其實咁樣嘅。我呢度係一個好有效嘅例子，我完全唔知呢回事，所以我對上嗰兩次過金門橋我都瀨咗嘢。係啊，你張單我見到啊。係啊，頂！我完全唔知咯。因為佢要影咗你個車咧，個車牌啊，according to 個車牌去揾翻你個地址，跟住寄翻張單俾你嘅，你又走唔甩嘅。好彩我都俾翻。咁大佬真係，你知呢啲無所不出，唔係，即係嗰句諺語係咩啊？無所不出奇技定，總言之係唔係都要作你啲錢啦？係真係撞鬼真係無所不用。係啦，無所不用其極，係叻到你盡。係美國呢度就係有呢個，尤其是美國而家政府加州政府啦，係特別窮嘅關係啦，所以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嚟邊止加州政府啊，大佬。咁但係我哋嘅 target 主要係講加州，我哋加州啊嘛。第二個州嚟講，我哋體驗唔到啊嘛。咁啊無謂即係抹黑人哋名義，但係都係㗎啦，都係有問題㗎啦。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哋喺加三藩市呢一度嘅新聞啦。其實都變成咗國際新聞㗎啦，因為佢都真係好少封橋嘅。係啊，同埋因為點解唔？因為其實最主要原因咧係咁多年以來咧，點解佢哋唔肯整嗰啲石壆咧？係因為話破壞咗個景啊，即係破壞咗條橋嗰本身嗰個 image 啊。但係而家你係整唔得啊嘛。其實而家佢都整咗好多嘢㗎啦，包括防自殺嘅救生籃、救生網啦。而家又再整埋呢一個，亦都加咗好多嘢上面㗎啦。都唔係話當時即係都已經變咗好現代化嘅一條橋，已經唔係話要即係好似話要保留翻嗰時嘅面貌咁咯。但係冇法㗎啦，即係有時呢啲嘢就係要與時並進㗎啦，唔可以話成日都話守住以前係點嘅咁。其實留翻喺度都已經好過好似我哋皇后碼頭拆咗咁樣㗎啦。其實香港就好少呢啲咁樣嘅歷史文物留低㗎啦。香港就呢條金門環即係講開又講，你睇翻土瓜灣啊，嗰啲咁嘅宋代嗰啲古井咧，星三行動啊 ，OK， 即係喺度俾我硬 sell 一下先。我哋個台咧依家有個新嘅節目就係讀史片啦，咁就係我哋前咪講時事嘅主持人唔係前嘅，佢間唔中都過嚟幫手下串㗎。上次我見佢有賣下廣告嘅，咁佢又揾咗一位咧研究生，咁就係咧喺Hockey。即係佢依家身處台灣嘅，咁就佢對好多嘅歷史都好有研究嘅，咁就佢亦都咧係即係你啱啱提到嗰個啦，宋朝為止嘅嗰個咧，佢係一個會長嚟嘅，咁佢係發起咗呢個嘅呢個行動啊，咁依家就改咗名啦，就聖三遺址行動啦，咁佢就係一個會長嚟嘅，咁就去幫手做呢個有關歷史嘅節目啊，咁再硬銷一下我自己先啦。咁就我對上呢兩集咧都同佢一齊做節目嘅，咁各位應該要聽下噶啦。即係就算你對歷史冇乜興趣嘅話，你絕對要聽下，因為我哋講嗰啲係另類嘅黑暗歷史嚟嘅。OK， 你哋聽，即係但係你哋頭先講嗰個咧金門橋咧，其實咧我覺得咧。即係呢個都始終係代表咗我哋三藩市啊，或者加州嘅其中一個 icon 啦。但係你覺得如果金門橋真係一旦被毀咗嘅話咧，會有啲咩事發生咧？你有冇睇下 Planning of Apps 咯？即係唔淨止佢啦，哥斯拉又有啦，X-Men 又有啦，即係其實好大嘅象徵意義嚟喎。即係某程度上喺美國嘅當係5大嘅一個係代表物嘅喎。即係第一啦，當然係自由神像啦。
咁我覺得金門橋都唔係第3就第4㗎啦。係咪先？即係其實咁多嘅災難片又好啊，怪獸片又好啊，都要整爛條金門橋嘅。我嚟緊仲有一套啊，嚟緊仲有一套。邊套啊？哦，阿 Rock 嗰套啊。The Rock 嗰套係，即係其實災難片呢樣嘢喺美國嘅電影片咧係即係一定會有噶啦。咁尤其是三藩市咁，其實一路都講三藩市係地震帶啦。舊年即係我哋個台俾人 hack 嘅前一日就地震啦。OK。咁即係我唔知係咪有連帶關係啦，可能有預兆定點樣？但係即係其實喺好多嘅科學家嚟講咧，都話嚟緊呢幾年三藩市或者灣區附近都係一個地震嘅高危地方嚟。你哋有咩點睇法咧？問下啲海外人士，你睇法喺度飲嘢啊！你班友又有最遠嗰個講起啊！問下啲海外人士咧，澳洲應該唔會震嘅係嘛？澳洲嗰兩個已經走咗啦。阿 Winnie 要放飯。OK 得咁啊，即係係啊 ，Winnie 要放飯，打邊爐我啦嘛。係，跟住最遠係你啊，阿新少。先啦，講開地震。咁我冷血少少啦，好唔好啊？關鬼事。OK。喂，真係唔係乜嘢嘅，即係唔係即係咁唔係喎 Lepa 喎，即係你講開又講立，上次喺酒香 Lepa 其實都係 between 我哋同你哋，你嗰度中間嘅就過問心嗰句。我哋呢邊其實就完全係感覺唔到嘅 Lepa 嗰單就係我細佬就比較嚴重少少，我細佬係喺菲律賓翻工嘅。哦，咁好近啦都係。我記得係做即係寵物醫院噶嘛？做寵物嘅急症室助理嚟嘅佢係。係。咁啊，佢亦都啱啱被取錄去讀呢個特獸醫院啦。咁啊，恭喜佢先。哦。即係恭喜晒。係佢哋嗰日係忙到翻，佢嗰日係好要凌晨先翻到屋企㗎，佢係知道天光先翻到屋企，因為太忙啦嗰度。係佢 take care 啲動物啊？因為佢 Napa 嗰度地震咧，變咗 Napa 嗰間獸醫院係停電啦。哦，全部要搬晒，全部動物要即刻急速送達去佢哋嗰個醫院嗰度去醫啊，係啊，所以佢哋嗰日係忙到停唔到，根本係忙到黐咗線。所以其實係咁唔會影響嘅，始終呢個成個地球都係一脈相承噶啦。不過我哋仲要咁近，咁去到。你話灣區嘅地震會唔會影響到金門橋？會唔會話金門橋會冧咗咧？其實我哋唔想見到嘅。始終好多我哋香港嘅朋友過到嚟都會一定要睇下金門橋啊！始終呢個係好似我哋嘅地方象徵咁。即使我哋唔係美國，我哋即使係美國籍嘅人啦，我哋入咗籍啦，但係我哋好少去話真係自己係美國人噶嘛。你有幾可話自己美國人？除非俾人哋問你係中國定美國人嘅時候，你咪揀美國咯。但係我平時自己無啦啦點會話自己美國人嘅啫？咁所以即使係咁樣都好啦，但係我哋都仍然會覺得金門橋係一樣我哋係一個代表性啦。呢一係咯，所以我哋都唔會想見到呢一樣嘢係冧咗咁樣嘅。咁至於而家我喺度講下啦，因為我相信你哋幾位都嚟咗三藩市一段，即係嚟咗呢度美國一段時間啦。咁我係好記得當其時911嗰陣時咧，係全面封鎖金門橋，因為嗰陣時我記得咧，我都係喺金門橋附近嘅一間日本餐做嘢嘅。咁嗰日直頭係全面封鎖到咧。正常嚟講，我每晚即係我用翻啲好實際嘅比例嚟講啦，我每晚當其時我係做一個 bus boy 咧，即係 bus boy 即係執頭執尾嗰啲啦。我每晚嘅小費或者 tips 咧係有起碼50-60蚊美金嘅。我講翻係911嗰陣時啊 ，OK。但係當日咧，我記得我係得6蚊嘅咋。咁你可以想像到。係，即係嗰日係完全封鎖晒㗎，即係發生嗰件事之後。嗰日你講開嗰日911，我嗰日翻緊學，咁我都係翻緊學㗎，我係先。嗰日我直頭唔使翻添啦，直頭 alert，直頭 send 晒 alert 出嚟話。要我哋全部翻，屋企啊嘛。係啊，嗰件事。唔係我嗰日都冇去，我嗰陣時仲喺 City College。我都係，我嗰陣時都係。直頭話咩啦？跟住你話講開金門橋震啊！話地震啊！
我第一個即係嗱，從經濟角度嚟講咧係好事嚟嘅。點解咧？咪樓價會跌，係啦，係啊，我都係咁，我都係咁。第二個角度咧，執生啦。誒，係啊，呢個我相信係大家都係咁望呢件事嘅。始終尤其是震唔係震一下噶嘛，而家嘅震你都知啦，係真係連震你幾下嘅時候，真係尤其是三藩市啲樓咧，如果唔知嘅聽眾咧聽一聽啊，係分分鐘真係間都連續係過百年噶嘛，啲樓嚟睇。其一啦，其二一定有鬼嘅。都有嘅，即係同埋一啲咧，最主要咧就係因為好似例如啲某幾個區特別係多嗰啲樓咧，就係地下係吉嘅，地下全部都係泊車嗰啲咧，佢哋叫做遠層式嘅 building 咧，即係地下最低嗰層咧，你係冇 supportive 嘢嘅，佢係三藩市政府咧曾經前一輪咧係推 mandatory 咧。推出一個計劃咧，就係要你嗰啲業主咧，如果你係屬於呢一種嘅類別咧，你係可以申請一個financial allowance 咧，去揾人同你直頭做一個啲防震工程啊。咁因為學你話齋，除咗百幾個有嗰啲樓咧，全部都係60年代之前起嘅。最主要就係地下最低個，即係好似啲apartment啦，最底嗰層係泊車嘅。地下全部吉嘅，係冇嘢嘅，嗰啲係最多啦。都改變晒啦，全部都而家都係啊，但係問題佢仲有噶嘛？係啊，有呢，即係仲有呢件事喺度，但係而家我肯定全部嗰啲空嘅咧都係僭建咗噶啦。你三藩市啲樓咁貴，你有地唔會唔嘥，即係好似香港嗰啲都係咁啦。你全部有地牢嘅都肯定僭建咯。你唐英年嗰啲冚唪唥都係啦。連咁有錢咗都僭建，何況你三藩市嗰啲一般嘅市民咁樣，我哋嗰時我住嗰間係我嗰時我住嗰個地方啦，就係我唔係我嘅，係我當時記住嗰個地方咧，佢哋屋主都係僭建咗下面嘅，佢哋下面係唔泊車，成個下面係成間房，係住咗3個人喺下面。唔出奇咧，係啊，所以係當然洗衣房已經一定喺下面噶啦，洗衣房呢啲咁，但係洗衣房之外咧，全部嘢擺晒喺下面嘅啦，已經係，所以係危險噶，有時呢啲樓冚唪唥都過百年嘅時候，係啊，你真係一冧嘅時候就冧晒落去，係好危險嘅事嚟嘅。而家你話三藩市地震真係會一個世界上會好大嘅新聞，同埋會持續地講好耐嘅事嚟嘅。如果地震，因為對上嗰次1989年嗰次都已經講咗幾多年啦，講到而家啦。1989年嗰次，如果大家係唔知咩事或者未出世嘅話咧，你可以去我哋LA 嘅 Universal Studio 咧，佢哋係經常都會講翻件咩事嚟噶啦。係，就係咁樣嘅 OK。始終呢啲又可能未有咁快啦，亦都希望唔好話真係。唔係喎，你等陣先，唔好講住先。阿玲喎，咁你點睇咧？喺靈異角度嚟講，係咪有冇關係咧？靈異街啊，靈異街我唔知啦，唔係，因為嗱，如果各位聽眾有跟開 Open Sky Radio 嘅話，咁就應該都有可能知道我本身做咗靈王府啦。咁我其實呢幾年咁每年頭咧，都會同一位嘅呢度三藩市嘅知名風水師咧，咁阿哥倫咧又同我一齊去做12生肖運程嘅，即係流年運程啊，同埋即係嚟緊嗰一年會發生啲乜嘢事啊？有可能會有啲咩嘢嘅轉變呢？咁佢都會講嘅。咁其實呢，我真係喺度啦，即係我唔係賣花讚花香之類嗰啲咁啦。咁即係大球即係其實舊年呢年頭嗰陣時，2014年嗰陣時已經講起咗呢。2014呢係有好多事會發生呢，而佢都講中咗嘅。咁因為通常咧都係年頭1月嗰陣時一齊錄嘅，咁就會喺農曆新年嗰段時間會出嘅啲 show。咁舊年咧，我記得好似都係1月份嗰陣時錄嘅，咁已經講咗好多單嘢咧。佢已經講過話係大型嘅交通嘅，即係大型交通咧都會發生意外啦。咁即係大家推算翻舊年係好多單嘅飛機發生意外啦。而跟住咧，佢亦都講咗咧。年底嗰陣時咧，係文人咧，即係尤其是文人啦，佢會起啲革命啊，或者會有啲事端出嚟嘅。咁大家香港發生咩事嘅，唔想我再多講啦嚇，講多都侵啦。咁
我呢啲我唔理，佢嘅準確程度都幾高嘅。而對上咧，我啱啱即係聖誕日嗰日咧，就同佢食飯嘅。咁佢亦都講咗，今年咧會更加多嘅事端發生咧，就係喺盜賊上方面，即係世界性嘅盜賊方面。咁呢一樣比較係我自己比較 concern 嘅一樣嘢啦，因為好多事端咧發生嘅情況或者推向咧，令到我覺得佢講嘅嘢咧係越嚟越接近真實咯。哦，即係你咪講緊類似啲 ISIS 嗰啲啊？其實某程度上係，因為佢係以一個中國風水學啊，或者係一種係九曲飛星啊，即係總之唔知係一種推算嘅形式去做啦。咁樣佢講嘅嘢，其實我係即係我係靈王府做咗5年啦。咁其實我第4年，即係第2年開始就已經同佢一齊做流年運程嘅，做到舊年嘅。咁今年其實一路喺度約緊時間，因為我自己本身翻工時間又忙啦，咁佢又忙嘅，咁我都應該嚟緊下2個禮拜就會同佢一齊錄噶啦。咁即係呢個拭目以待啦，因為小弟真係近排唔係好得閒，同埋個台發生咗好多事啦。咁即係喺度道歉先。咁個台自從上次地震嗰一日，第2日咧就俾人 hack 咗之後咧，到而家咧就都仲未個 website 仲未搞掂嘅。咁但係咧，我哋今集錄音之前咧已經係拜託咗澳洲嗰邊嘅Matthew 兄咧，又幫手搞個台嘅 website 噶。咁如無意外嘅話，應該2個禮拜之後咧，我哋嘅 Open Sky Radio 嘅 website 咧就會重見天日，係新啊，係重生 reborn， 我哋係英文嘅嘛，係咪先？咁就係呢個慢慢講，但係咧我靈王府咧咁即係其實都會盡快會補翻出嚟再做翻㗎，因為我自己都覺得唔係好想拖住咁多位聽眾嘅，即係雖然唔知我節目有幾人聽啦嚇，但係都我自己本身中意做節目嘅，咁我都想希望個靈王府再開翻嘅。咁就其實好似你頭先問我啦，即係喺靈異界方面，地震呢樣嘢關唔關事咧？我應該唔關事嘅咁就。但係咧喺啲另外一方面嚟講嘅話，咁即係譬如話可能係啲人為地震方面咧，你覺得有冇咁嘅可能性咧？因為其實咧喺2次世界大戰嗰陣時咧，所謂嘅 hope 咧，即係氣象武器啦，咁即係呢啲係陰謀論上面嘅嘢，但係其實好多人都知呢個係可行嘅。咁其實咧2次世界大戰咧，亦都研發咗另外一樣嘢喎，有人造地震，我唔知你哋2位又知唔知啊？打機 weather control 我知嘅，係可以做到嘅，但係如果你真係做嘅時候，第2個國家會唔會唔知咗之後，佢會對你即係少少譴責聲明咧？咁就呢啲始終都係國與國之間嘅問題啦。咁我哋都好難去話呢樣嘢到底最後會發生成點嘅。咁但係呢啲始終我哋係評論時事啦，我哋都好難去對呢方面作出即係喺呢個節目又唔方便作出太多嘅呢方面嘅評價啦。咁或者有機會我哋上你節目嗰陣，我會再講多啲嘅，即係我真正。即係對於呢方面係啦，你應承咗啦，我個節目好需要嘉賓啊，唔該。原來我中咗計嘅，估定我係想引我講去個節目做嘉賓，而家唔緊要，係呢個節目始終係一個我哋評論時事啦，咁所有都講係報紙上面有嘅嘢啊，新聞上面講過嘅嘢啊，咁我哋陰謀論方面咧，我哋有一日或者我真係去靈王府錄音嘅時候，我會再對我呢件事嘅陰謀計論就再加以評論啦。咁今日咧，你好嘢，係啊，咁你都係想我你呢個節目，你咁我到時會再講啦。咁但今日講報紙上面幾單嘢先啦，始終正話都講過啦。奧巴馬唔見咗喎，係，你巴黎上面巴黎嘅一個我哋咁多人嘅一個事件，你見到報紙上面係見到係人山人海，仲犀利過我哋香港嘅人山人海，當然就犀利過倍啦。國家元首咧。同埋國家高層加埋就 total 有40個國家，35個元首，40個國家 total。咁奧巴馬唔喺度，竟然係一個非常之大嘅震驚嚟㗎啦。咁經過
白宮之後嘅補話嘅解話咧，就係、是、覺得佢哋自己都話自己係一個失誤嚟嘅，一個政治行動失誤嚟嘅。大家覺得點睇咧？咁我點睇咧？我就覺得呢個一定絕對唔係話咩唔記得咗定係乜嘢啦？呢、這個或者可以咁樣睇啦。我哋到底呢個到底係奧巴馬有意唔出席啊，定係純粹無意唔出席咧？咁我覺得美國係唔會無意嘅。美國係甚至都話美國係一個握手握幾多秒，鏡頭喺邊個方向，佢哋都要記得好清好楚。一個咁樣嘅國家，咁注重政治、咁注重門面功夫、咁注重政治操嘅國家，我唔覺得佢會計唔到呢一點咯。佢今日我哋正話同 Winnie 傾過啦，都話 Winnie 都話係你覺得係佢係唔適合㗎，佢真係唔適合㗎。你要明白嗱，佢講傳媒嗰度啦，其實歐洲嗰個傳媒同埋即係美國嗰個傳媒已經係如果大家都記得嘅話咧，你會仲記得史諾登同埋阿桑奇嘅事件啦。咁佢兩個係即係公開咗有啲傳媒即係美國政府嘅秘密。你睇佢下場，一個俾人叫告做強姦，雖然 drop off 咗啦，但係另外一個就話一個係叛國者啦。即係你睇下兩個。即係為咗就係新聞自由嗰方面就係個下場點啦。咁你咪睇翻今次嘅事件比較，咁邊個係恐怖分子，邊個係一個受壓嘅對象，你根本就係睇到噶啦。但係我自己個人啦，即係以我自己住喺美國嚟講啦，始終。美國不嬲都係講一套做一套㗎啦，呢個就肯定嘅。咁所以門面功夫上面，佢都係要做嘅。咁我覺得佢係真係一個決定上嘅錯誤咯。佢係一個佢唔係唔記得咗定係唔係乜嘢問題，只不過係一個佢哋決定咗唔出席，而呢個係導致到一個錯誤，就係唔係話呢一個係一個歐盟嘅會議，呢一個係一個對於一個言論自由上面，仲有 freedom of speech 嘅問題上面，佢冇出席，呢一個係佢嘅失誤。而白宮作出咗佢呢個道歉聲明，都係我相信都係在呢一個問題方面，因為在於佢落場就覺得喂，歐洲喎，唔關我事，費事俾人話我抽水啦。咁啊，始終自己啱啱阿 Winnie 都講咗佢唔方便出席原因啦，但係我哋啲村民唔係咁諗啊嘛，我哋呢啲村民就覺得喂，你一個咁多國家元首去支持一單咁樣嘅事，同埋間接性都而同 ISIS 有關呢啲冇人知嘅神啊，咁樣佢得罪咗啊，咁樣就俾人哋用一個恐怖嘅形式去壓制佢哋講嘢啊，甚至殺咗佢哋嘅報社嘅總編輯啊咁樣。咁呢件事本身係對世界嘅一啲咁樣嘅傳媒刊物啦，佢哋有一個叫做恐懼噶嘛，會作俾佢哋一個對於媒體上面係一個恐懼嚟嘅。呢一單咁樣嘅事，咁喺法國，我俾你做，你夠唔夠膽再寫關於好似查理報社佢哋所做嘅嘢咁啊？咁一般人嚟講就梗係話唔會啦，咁啦，點會咁啫？因為會死嘅喎，係真係會唔見咗，你會咁。所以呢件點都係一個打壓嚟嘅，你無論由咩角度睇都係一個打壓嚟嘅。所以奧巴馬身為係一個全世界即係叫做最大嘅國家，美國最美帝啦，美帝呢個國家上面，而咁注重言論自由嘅國家上面，即使佢實質係唔係做呢樣嘢，但佢冇出席到呢一件為咗自由言論自由嘅一個 rally 啦，或者係一個政治 show 啦，佢冇出席啦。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係政治失誤嚟嘅。咁我又咁睇喎，其實佢可能驚死啫喎，大佬。其實喺係咯，所有國家元首出席完嗰陣時，其實有單事件都未完噶嘛。應該佢因為最誇張就話你上網你發覺 ISIS 係 plan 咗一份
即係巴黎嘅地圖話我會炸邊度啊，我會做邊度啊，你唔好理佢打飛機又好啦，即係真係做又好啦。佢之後仲有單挾持人質案噶嘛，基本上佢如果身為一個國家元首，佢係驚死嘅。咁有咁嘅可能性㗎。咁我亦都唔怪佢大哥，佢真係大佬學你話齋，其實佢同黎智英一樣都勒落唔少手口㗎，大哥。美國佬，美國本身都已經勒落唔少手口啦。但係有另一單咧，就係關於 interview 呢件事件啊 ，interview 呢套戲，其實都係呢單都係差唔多，都係一啲叫做恐怖事件去唔俾你去播出嚟啦，但係出嚟個效果就好似同差唔多，即係好似查理事件咁啊！查理事件咁本身冇人識佢嘅，我唔知邊個，都唔知咩報社嚟嘅，都未睇過佢啲嘢，但係而家全世界都知喎。咁諗深一層，其實做咗嗰個佢真係戇居咗嘅，本來冇人知嘅，而家全世界都知。同 interview 一樣，本來 interview 出嚟係冇人知喎，而家全世界都知喎。甚至 interview 開頭嚟講咧，如果假設係北韓冇做嘢嘅，而interview 係真正咁樣上咗畫嘅，我覺得係迴響一定不大喎。但係而家迴響很大喎，點樣？唔係咁嗰套戲咁，其實本身呢度係咁依幫佢攞翻 credit 啦。咁入邊做戲嗰兩個主角，咁其實都有翻少少名氣嘅。咁一個 James Franco 啦，另外嗰個就係之前同阿周杰倫一齊拍《青蜂俠》嗰個嚟喎。咁你覺得即係其實南韓你話國際性嘅話，咁又唔敢講話佢就真係好出名啦。但係都係即係個 idea 唔錯。嗱，我相信你哋幾位都冇睇過套戲。咁而嗰套戲一 release 咧，我已經係睇咗噶啦。咁某程度上，佢嗰套戲嚟講，佢唔係真係太過係好醜化金正恩喎。佢反而將佢塑造到係一個都好有性格，即係好有人性化嘅一個角色嚟。即係通常大家可能覺得西片拍呢啲咁嘅戲嚟講，佢一定會醜化，即係好似即係之前咧有講過話嗰陣時咧北韓話如果你上呢套戲就會炸啲戲院噶嘛。咁當其時咧有啲戲院咧話 OK， 我唔上呢套戲，但我會上翻之前咧好耐之前，應該都大概10年前、9年前噶啦，有套戲叫 Team America， 咁係一套木偶戲嚟嘅，又係咁嗰陣時係講話醜化金日成嘅，佢係話免費會喺戲院度上嗰套戲，但係都係後尾都驚咗冇上到，但係其實嗰套戲係真係嚴重醜化金日成喎。但係呢套 interview 佢入邊嗰個金正恩其實唔係話真係好話醜化佢喎，即係通常咧笑佢髮型啊，一係笑佢矮啊，一係笑佢似人做人唔知幾多號嗰啲咁樣啦。OK， 係咁嘅。但係其實呢套戲真係唔係咁，即係入邊嗰個人格上、人性上唔係喎，佢塑造得佢套戲係幾好。Andy， 你誤會咗問題啊！你誤會咗問題。我只不過係講緊就係話，本來又冇人知道呢套劇。但係佢幫佢免費宣傳咗，而出嚟個效果係唔好喎，唔係太想要嘅事嚟嘅。點睇到咧？就係因為呢套劇，我就想講一樣嘢啦，根本唔係話咁醜化北韓。係啊，呢套劇根本唔係話咁北韓，不過即係好似，但係你喺你自己本人角度，即係我唔係你係即係講緊北韓自己本人角度睇出嚟嘅時候，就覺得好大問題，就好似共產黨望到。哇！你隻 game 炸天安門啦，梗係唔得啦！咁嗰時就封咗好多隻炸天安門嘅 game 啦。你唔好話 game 啦，你就算話嗰啲特攝片啊，嗰啲咩超人嗰啲，佢都唔俾上啦，大佬。係啊，咁但係咁當然佢啲就可能係冇人理佢，慣咗啦。但係呢一出戲本來係冇人理嘅，而家導致到全世界不斷咁日日都有新聞報導啦。而如果你我假設你係一個南韓嘅人啦，有一套諷刺得北韓嘅戲啊，你正常嚟講會唔會中意啊？定係唔中意睇呢套戲咧？或者覺得你會點樣睇呢件事咧？應唔應該支唔支持佢播出街咧？你睇下有冇個利益關係嘅？我覺得依家咁樣嘅時勢，
係，既然你睇過嘅時候咧，咁亦都係我個結論就已經出咗嚟啦。因為就啱啱你都講咗啦，就話呢套劇本身唔係真係咁矮化北韓嘅，咁啊導致到其實南都唔係㗎，都唔係㗎，即係佢係有啲深度啊！佢唔係即係佢一開始佢唔係話完全將金正恩佢完全係醜化佢定點㗎，但係佢後尾都講咗佢係一個即係都比較係會為求目的不擇手段咧，應該咁講。咁我哋翻轉頭嚟講啦，其實我哋拖遠咗噶啦。而家你講就話其實通常我一向嘅作用就係拖遠件事噶。拖遠都好嘅。但係我哋而家講翻就話，而家嗰個報社其實唔係咁出名，但係相比起如果你用 interview 嚟比較嘅話咧，其實即係13個漫畫元年編輯嘅死咧，其實真係對個世界真係。即係嗰個迴響係比較大嘅，你冇諗過揸住支顏色筆會俾支槍射瓜你噶嘛，大哥？如果過3個禮拜又有啲事發生嘅話，呢班人會唔會仲有個價值喺度咧？我想講嘅係今日 New York Times 另一篇報導，就係講南韓嘅人dislike 呢一套戲嘅 interview。係啊，南韓其實佢攞佢嚟笑噶嘛。係啊，因為南韓就覺得一來係不實啦，二來就係佢唔係淨係笑緊金正恩，而係笑緊呢個韓國嘅文化，好多唔係佢哋唔識分㗎，即係等於佢唔識分香港人同埋中國人嘅分別嘅啫嘛，所以實會辣到有啲界㗎。所以南韓喺首爾亦都係唔中意呢套戲，覺得呢套戲係膠嘅，覺得咁呢係膠啫，我哋都覺得係膠。我就算睇完出後我都係膠啊。所以但係即係我意思就係話，如果呢套戲其實如果冇咗呢一個北韓唔係一個搞屎棍嘅話，其實呢套戲我都係覺得唔得㗎。我覺得係絕對唔得㗎，因為南韓自己又唔中意咁樣，你出面啲人又唔會點留意呢套戲啦。但係你因為北韓你搞一搞咁，導致到幫佢做個宣傳，咁先咁多人睇嘅啫。所以一來不實啦，二來就係真係得啖笑啦。咁即使佢有深度都好啦，因為佢自己嗰個佢又宣傳唔到。本身本土嘅人，無論南北韓都唔 like 嘅，咁唔通即係日本會 like 咩？所以我就係覺得呢啲咁樣嘅恐怖襲擊事件咧，你係瞄錯頭咯，你係根本你幫佢哋宣傳咗，就好似黎智英呢單事咁。你係幫黎智英宣傳咗，你導致到黎智英可以上 New York Times 嘅 B1呢個頭版大字標題。而且個2011年啱啱開始咗3單，我哋一個月裏邊喺香港咁樣有一單，你跟住我邊有一單。一個禮拜啊。interview 係之前嘅 interview 係 interview 已經係2個禮拜之前㗎啦，啲人 interview 本身係年半前已經要上㗎啦。係上年嘅事。唔係，但係即係又拉埋啊嘛。咁係咯，所以我哋就見到好似哇呢啲恐怖襲擊好似白痴咗啲喎，你知唔知自己想做乜嘢㗎？所以我亦都係喺一個呢個位度想大家真係可能真係諗深一層。你無論係巴連示威 protest 乜都好，你諗深一層，你想要啲乜嘢先？你想要一個乜嘢？你想要邊一個嘅知名度？因為你做任何嘅事都一定會揦着知名度嘅。而你做嘅時候，但係我又咁講啊，其實咁呢單事件除咗唔係我話呢單事件除咗為咗嗰個報社，你話咁講啦，即係會令到嗰個報社知名度大升之外，因為我都係覺得係因為犧牲咗嗰13個人嘅命之外，另外都令到 ISIS 呢個組織更加癲啦！即係今日先播段片就話有一個細路嚟，即係處決一個佢哋叫一個間諜咯，係一個細路仔嚟嘅啫喎，令到佢哋更加即係覺得我哋可以做到呢啲咁嘅嘢，我哋好威啊咁樣。另外另類宣傳嚟喎，呢啲係咁啊對。全世界咁，大家就太多都唔係港豬啦，係真係地球豬嘅呢種係佢咁我始終唔係睇嘢，大部分嘅人都唔係睇件事真係點噶嘛，即係表面上見到啲乜就乜噶嘛。
咁啊，好似啱啱正話所講，奧巴馬唔見咗，咁大家都唔會諗到佢應唔應該出席啊定點啊，就係見到一件紙上面奧巴馬唔喺度喎，咁樣就覺得係一個政治失誤啦咁樣。所以我就即係睇下每一件事其實都有好多面可以睇嘅，但係就每個人都要識得分件事嘅真與偽，件事邊樣啱邊樣唔啱咯。我啱啱其實我收咗個新嘅學生嘅，就係都係喺中國嚟嘅，佢讀緊高中啦，但係佢本歷史書上面第一頁我揭開就已經見到係坦克車啦，前面有個男仔企喺度啦，第一車嚟㗎啦，就6.4事件喺上面啦，佢係未見過，問佢嘅事佢係完全都唔知，佢完全唔知道件咁嘅事發生。咁呢件事我哋都係 expect 到嘅。咁當我咁嘅知嘅時候咧，佢係震驚㗎。即係同時嚟講，其實嗰個中共嗰個洗腦教育係完全成功㗎啦，亦都冇即係佢係不斷咁樣如1984咁樣一路不斷咁樣改寫緊佢自己嘅歷史，以迎合佢嘅政治需要咯。咁呢樣係傳媒，佢壟斷咗傳媒係會做到。而家其實係即係如果一個有良知嘅傳媒係不斷咁樣反抗咁咯，咁亦同時生起咗就話網台甚至係新媒體嘅發展咯，因為主流媒體已經係即係受壓之餘，甚至係開始扭曲事實啊嘛。咁呢個另外就係話其實嗱，你話兩個角度睇啫，其實我都睇到一單比較得意嘅新聞，就係話其實嗰40國元首影相咪拖住手，哇！好似後邊好多人咁嘅。其實嗰陣時咧就話其實後邊咧都係得幾百人嘅啫，不過為咗影嗰個相咧，咁啲人提高翻睇翻嗰個位咧，其實後邊得幾百人嘅啫。咁我估係佢啲保鏢啊嗰啲嚟嘅啫。咁一定㗎啦，佢全部全水喺度嘅，你放個走緊死晒喎，咁大成本效益嘅事，好容易做到㗎，所以咁呢個都唔奇，即係佢嗰個呢個我哋都會知嘅。咁但係我理解嘅，好多人嘅嚇，成件事喺巴黎嗰個廣場出面真係塞到滿晒人嘅，咁個相係亦都係有相為證呢啲事件嘅，咁亦都係一個好歷史性嘅時刻啦。但係我亦都想睇下就係呢啲人到底行出嚟係為乜嘢咧？就真係我會覺得係好悲哀嘅，因為香港啲人行出嚟，當初行出嚟都係對政府有個訴求，但係呢啲人行出嚟到底係想邊一個做啲乜嘢咧？唔係，其實我哋和平咗60年，其實係唔理解點解仲要戰爭啊嘛。但係我哋所謂和平咗60年，其實係世界各國裏邊仲係有不斷咁嘅入侵啊！嗰中東嗰個角度係冇停過打仗噶嘛，所以唔係話和理非非嘅角度啊，係你冇辦法理解嗰班人點解繼續喺戰爭狀態之下，即係繼續會有咁嘅神經咯。即係我估係講話出嚟話支持話新聞記者工作啊，即係言論自由嗰啲，要諗翻起點解嗰堆人會有咁大量武裝武器會入到國家度咯，呢個先係我覺得主要嘅問題咯。同埋即係唔係話宗教與唔宗教嘅理由，或者戰爭同唔戰爭嘅理由，或者係淨係關 IS 恐怖分子事，係因為個情況就話根本上佢哋嗰個思想都仲係戰爭狀態。點解會一路我哋表面上話和平咗60年，其實地球上某啲地方仲打緊仗咧，仲係咁唔文明嘅咧？咁呢樣要其實大家都諗下咯。其實我哋所謂嘅文明係乜鬼嘢咧？呢個唔係呢個咁樣話題咧，我諗唔係淨係我哋3個人可以講嘅咯，因為因經過嘅時間洪流咧，阿 Dio 啊 Matthew 啊嗰啲完全被沖走咗啦嚇，阿 Dio 佢個 internet 無端 down 咗啦，咁得翻我哋3個啦，同埋我哋頭先中段其實係又都有單過迷失過一段時間嘅。好在啊 Winnie 姐姐係喺打邊爐嘅途中翻嚟幫手啦嚇，但係即係其實好似你頭先咁講啦，唔係關乎呢個所謂嘅宗教，唔係關乎嗰個文化，我覺得依家咁嘅年代，所有嘢都關乎利益嘅啫。呢啲所謂嘅爭鬥嘅嘢，
係啊，但係你每一個國家咧，我發現每一個國家又有唔嗰個利益嗰個衡量值咧，又有唔同嘅喎。即係可能一個國家係因為佢嘅宗教咯，咁就係因為佢嘅宗教同埋因為佢嘅文化，所以令到佢哋對於利益上面嘅方面係有分歧咯，所以先至會打仗咯。嗱，我啱啱我所指出嘅咧，就係我上都約略提過嘅，就係咧我哋嘅偉大祖國佢對於啲乜嘢係覺得係重要嘅咧？我喺度，我真係想問下你哋啦，即係我哋偉大嘅祖國啦，咁佢哋成日講話共產啦，咁喺你哋嘅意識之中，所謂共產係乜嘢咧？其實而家唔係共產嚟噶啦嘛，大家都知啊，即係共產就依家個共產就唔係我哋以前所中國特色嘅資本主義國家。錯。即係佢哋嘅共產，即係其實係一個縮短嘅一個精簡名詞。佢要你哋成班人咧共同變成冚家產，就叫共產啦。咁你哋所有嘅人，佢哋所有做嘅嘢都變成一個。其實我今日都同有人講過，今日發表施政報告，我唔知你哋有冇講啦。咁就其實我哋講緊呢樣嘢，其實係某一個醫生講嘅呢樣嘢，就話其實上邊嘅醫療體制就係資本主義，即係你要俾咗，你 pay 咗先可以使用佢個醫院。但係香港相反嚟講，你係唔需要俾錢，你係人哋醫咗你先談咩價錢，咁呢個咪共產主義咯。咁其實你話咩叫共產，咩叫做資本主義，其實你係咩體制要緊乜嘢嚟講嘅咋？你唔係話一樣嘢嚟講。你因為其實你點解會生出呢兩個制度？其實係針對人民嘅管理同埋人民嘅需求處理噶嘛。但係而家你嗰個政府係根本就係話我以個人主義，甚至我係以個人嘅利益主義為優先。咁你咪出咗一個叫做醫療嘅私有化。咁你咪變咗一個醫療體系嘅私有化，或者係譬如即係佢農耕作業啊，變咗佢農耕作業嘅私有化。你變咗你國營企業就私有化，咁你咪啲人咪貪污啊，啲諸如此類嗰啲咯。其實唔係話一個title表面上共唔共產或者乜嘢，你基本上你講緊係一個國家領導人係自唔自私嘅啫嘛，一個國家嘅體系係自唔自私嘅啫嘛，定係我衰極都會分翻啲嘢俾人民嘅啫嘛。係你講嗰個係啱，即係但係始終嗰個係一個好利益上方面嘅嘢，但係我講嗰個係深層意識嘅，即係所謂嘅共產要將所有人都變成冚家產，就係因為你如果全部人都覺得你做緊嘅嘢係啱嘅，但係你做緊嗰啲嘢全部冚家產嘅嘢嚟嘅，咁咪冇事咯。即係佢哋嘅目標係要將你哋全部人同體化啊嘛，即係共同體化。唔係佢咪當你由市民，你由人民到嗰啲所謂嗰啲有錢人啊，到嗰啲所謂嘅入邊嗰啲官員啊，到最上嘅嗰啲領導啊，咁全部人睇嘅嘢都係一樣，做嘅嘢都一樣，唔係話錢唔錢嘅問題，唔係利益嘅問題。你咁樣講，即係基本上我又簡單嚟講啦，咁即係全民供風化啫嘛。佢要一個好穩定嘅生產力，基本上而家中國做到啦。但係佢同時嚟講就話佢唔會同情你啲人民係做緊啲乜嘢噶嘛。你係做工蜂做嘅嘢，但係你係做晒一世，你都係死咗喺度，係榨取晒之後，佢係俾同一個人享用晒啫嘛。即係其實就共產其實就佢個意識就係咁樣。social dynamic 嚟講啦，其實就只不過係100% 嘅偷稅。喺1984裏面呢本書裏面咧 ，George Orwell 都已經寫過㗎啦。只不過係100%偷稅，即係話你翻工係冇錢收嘅，因為你所有嘅錢都直接入稅項，咁變咗你冇糧出咯。全民係為咗政府而做嘢咯。咁啊收咗稅之後，咁政府俾嘢你食。俾屋你住，跟住可能俾女你揸添啦，咁啊政府全部都係供應晒所有嘅事嘅，咁啊當然所有嘅權力俾你個政府度咯，但係呢樣當然就導致咗我哋嘅貪污問題啦，咁啊呢個就係
啱啱 Andy 所講到噶啦，共產黨呢件事，共產呢件事咧，本身設計上面咧，就係一個均富制度，將所有嘅財富去平均化。但係啱啱 Andy 所講嘅就係我哋嘅結論啦，就係嗰個理論上面係均富，但係實質做嘅時候就均貧啊嘛，係將全部人變晒做貧窮啊嘛，變晒做一啲係冇知識、冇良知、冇文化，淨係做得個做完之後係做嘅人咯，所以就先至我今時今日中國呢一個咁嘅地步啦。咁啊，中國咁當然啦，個國家上面就梗係話成日都要話經濟利益啊揾錢啦，但係國民方面咧又唔係咁諗喎，國民方面覺得冇錢都冇所謂嘅，要最緊要面子，所以中國咧。近呢幾年咧，就花咗好多嘅錢，就係攞面子工程啦。但冇用噶喎，咁佢做嘅嘢其實佢其實丟緊面噶喎。你如果記得嘅話，你有條中國叫做中國手線啦，中國手線啦。咁我又去美國派錢啊嘛，你記唔記得啊？係。但係你呢啲，我哋聽眾會自己識分析咩？佢哋係真正嘅面子，但係我只不過話俾大家知呢啲面子工程會係啲乜嘢咧？咁樣上一次我提過下，咁我今次就交代翻17.5以下所講嘅全部都係以美金計啊，17.5 billion 去做咗一個世界最大嘅風車發電嘅farm啊！就2020年就製成嘅17.5 billion， 13個 billion 咧就做咗世界最大嘅 airport 喺北京喎。就2019年咧就會開放嘅。咁啊，另外有呢個Jiuzhou Bay 啊，我係應該係喺呢個山東出面嘅。我就實質地方我就睇咗英文，我就唔係好清楚邊一個位啦。26.4 mile 嘅一條世界最長嘅 longest Sea Crossing Bridge 啊，橫跨海岸嘅橋啊，12.3億，2011年直接開咗啦。咁啊，另外喺上海啦，世界最大嘅 port 亦都有世界最長嘅橋啦，20 mile 18億啦，18咪嘅 billion 係咩啊 ？billion 唔係億喎 ，billion 係咩啊？我都唔係好。應該即係billion 應該係千萬。千萬咯。係千萬。係咯。10 billion 即係1億8千萬美金嚟嘅。咁啊，跟住 high speed rail 啦，就係呢個高鐵啦，用咗300 billion 啊，即係30億啊，去建造嘅，時速係去到350 mile per hour。咁啊，世界上最快 most extensive 嘅最長嘅同埋最有效嘅 rail system， 全部以上所講嘅都係近幾年做嘅咋，近呢幾年即係啱啱金融海嘯08年之後發咗達之後所做嘅嘢嚟嘅。其實呢樣嘢你都唔使講啦，你睇下香港嗰啲大笨象工程，全部都有頭冇尾。電子工程咧，咁但係我哋講全世界發生嘅，即係世界會關注嘅事啦。而家你要睇同樣嚟講，其實呢個大笨象工程係由內到外嘅，基本上香港係第二層受壓啦。即係我哋而家睇到即係鐵路嗰度有超支幾多啦。咁其實即係未到鐵路嗰陣時已經講緊咧，其實好多嘅工程，即係其實北韓都出現過㗎，即係某啲工程係即係講到話我幾勁，但係有好多起咗之後咧係荒廢㗎。你如果發覺大陸有啲商場啊，甚至係好即係啲大樓啊，起咗之後係荒廢㗎，嗰個城係廢咗㗎。咁其實呢個情況係已經係出現咗唔少事㗎啦，係不斷喺中國唔同嘅大城市、小城市都出現過。咁後尾啲人發覺，有啲人就發覺工程咁樣做法都係冇用嘅，咁你收唔翻個成本嘅，咁同時嚟講有啲會爛尾啦，開始出現，咁就更加當然知啦。呢條更加變態啦。報道緊而家到底有幾多錢喺度啫？咁啊啱停咗停啊！咁啊費事講埋落去啦。其實 total 嚟講係講緊大概係4唔止4添啊，可能係講緊係6至7八個 billion 美金嘅事件喺度發展緊同嘅，而發展緊嘅事開行咗嘅就開行咗，但係未開行嘅時候，仲能唔能夠繼續發展到落去咧？或者係壞咗之後有冇人去維修咧？大家都
拭目以待啦，或者大家都已經心呢個係會經濟泡沫爆破㗎。呢個重肯定複翻當其時日本嗰啲經濟泡沫咯，好簡單。即係你睇得出佢講嗰啲嘢，全部都係攞經濟殺手的獨白嗰度嗰啲做過嘅嘢嚟㗎喎。即係為咗面子咯。咁但係佢唔可以延續。唔係同時，其實我覺得亦都唔係為咗面子嘅，佢係為咗佢要分散投資，同埋佢覺得要打出國際嘅，佢要將佢嗰個中國嗰個幣值要推高噶嘛。因為佢呢啲除咗面子之外，其實係一個外交嚟噶嘛。佢俾出咁多錢，甚至係同你交易，甚至係即係做咁多工程，佢係輸出佢個即係人民幣之外，亦都係輸出佢個即係勞動力量啊，甚至係同外國嘅公司交手啊。呢啲係一個除咗面子之外，亦都係一個即係佢想進軍國際嘅表現嚟嘅。但問題係你哋啲人信唔信得過 Make in China 嘅 power 咧？定係你哋覺得人民幣可信咧？定係你哋想賺嗰嚿人民幣咧？呢啲要睇佢投資嗰個國家同埋嗰個公司個合作嗰個伙伴比例咯。呢一啲都唔係我想指出嘅嘢嚟嘅，不過就即係話呢一啲報道就本身就叫做係 Project to Make Great Wall Feel Small。佢而家就講喺中國好多工程係令到呢個萬里長城咧係變得係感覺上係細咗嘅。意思就係其實即係話咧，我哋承接翻我哋上面所講嘅嘢，就係話你中國而家發展緊所有嘅嘢，就根本係一來要面子，二來就係令到所有嘅文物各樣嘅嘢完全係唔係一回事嘅，完全覺得你即係而家已經。喺中國仲邊個會提萬里長城啊？冇㗎啦嘛，全部都係講緊而家你去到中國有啲咩嘢，有啲抌咗幾多錢落去咩資源度啊？佢仲要而家所有嘅事都係攞個最嚟形容啊嘛，即係一講到中國，可能唔係講緊萬里長城㗎啦，係講緊最長嘅橋啊，最大嘅 App 啊，最大嘅風車山啊，最長嘅個氣體管啊，由呢個由西至東嘅氣體管啊，由南。即係你意思，即係佢講緊佢做緊係現代歷史嘅奇蹟。係啦，咁變咗你一講中國嘅時候，根本已經冇人會講話萬里長城嗰啲嘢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我覺得我哋全部人都要諗一諗嘅，就係話就係話而家好似金門橋正話咁講，話金門橋冧咗係咪會發生咩事咧？真係會好大件事啊！即係對我嚟講，為金門橋係。即係感覺上就好似唔一個標誌性嘅建築物嚟嘅，咁又係啦。咁但係而家其實去到中國，去到咁樣嘅今時今日呢個制度嘅時候，萬里長城冧，真係冇人理喎都會。係而家去到咁嘅時候，佢係將成個萬里長城呢個 Great Wall係變咗，冇人會理佢咩嚟嘅，覺得去到中國都唔係睇嗰樣嘢㗎啦，可能去坐下，高鐵好快喎，坐下睇下350 km/h 嗰個速度係點嘅先。但係其實同我哋講嘅傳媒同埋改變歷史有關㗎嘛。第一樣嘢就話因為其實你中國共產黨上即係上場以嚟，基本上係不斷咁樣改寫嘅歷史，不斷咁樣將佢哋嘅歷史變成係即係點講啦？即係成日講話中國係大國啊，好一個即係歷史悠久嘅國家，但係佢本身係不斷咁樣改寫咗歷史，同埋佢係將嗰個歷史建築物不斷咁樣拆㗎嘛。你仲要睇話我哋嘅紫禁城係其實窄到冇晒城牆之餘，就快係嗰個城市規劃係會高過晒嗰個紫禁城嗰個程度㗎嘛。你第一拍影相可能會。無啦啦後邊紫禁城後邊會有座好高嘅建築物裏邊噶嘛，佢個城市規劃係屎嚟噶嘛，基本上係佢不斷咁樣摧毀緊自己嘅歷史，諗住創造佢嘅新歷史，其實係戇 Q 噶嘛。係啊，呢啲都係大家亦都諗一諗啦，即係點解我哋去旅行會去歐洲旅行會係成日都去歐洲旅行咧？最主要都係歐洲有好多歷史文物啊嘛，即係我啲朋友喺香港過到嚟美國，佢哋帶去旅行，我都唔知帶邊度好。美國你一係遊山玩水，咁遊山通道都有遊山玩水，香港都有啦，中國都有啦。咁可能去到，可能我哋都係去到 Yosemite 啊、山美地嗰啲地方咁，去到 Sacramento 啊，更加冇嘢睇添。
到三藩市啦、金門橋啦，咁當然三藩市都有好多地方可以睇嘅。但係你相比歐洲嘅時候，歐洲又有博物館啊，又有教堂啊，好多一啲歷史遺留落嚟嘅足跡啦。但係美國係冇嘅。咁啊，美國啲地方冇嘅時候，你中國係有，但係中國自己摧殘咧，都係一個好悲哀嘅事嚟嘅。咁啊，其實今集都已經講咗好耐啦。咁但係我係覺得係咁依賴過都要講少少嘅。就係真係啱啱講咗施政報告啦，咁啊啱啱出爐嘅，即使係我哋 over 咗好多都好啦，咁啊做咗節又好點都好，咁我覺得都要睇緊嘢都講一講嘅，冇理由唔講呢個施政報告呢個。當然施政報告咧今年咧就期望就全部期望㗎啦，咁啊但係冇期望抵如咧都仲會失望嘅，就係佢只不過係將上年嘅施政報告搬咗過嚟啫嘛，將上年未做完嘅搬咗過嚟做啫嘛。基本上我對一個爛劇之後都冇乜反應，我對住嗰堆嘢都係人口政策未搞掂咯，同埋我嗰個爛劇就話佢話推廣幼稚園全日性服務。我見到 Facebook 有人 post 咗張 AV 幼稚園女教師嘅相，係 under 佢嗰一句嘢下邊。即係呢個，但係冇用㗎。佢而家成日都話加乜嘢機構服務，加咩服務啊？你知唔知香港嘅幼稚園咧？你 for 一個幼稚園學生報讀咧，佢嘅錢仲多過一個香港嘅大學生嘅錢㗎。呢樣係唔出奇㗎，因為唔係唔出奇，依家已經係咁㗎啦。跟住仲要係好多幼稚園殺校啊咁樣咧。即係其實佢幼稚園殺校嘅原因就係話，因為佢話人口唔夠嘛，同時嚟講就話個租金冇限額咁樣上調啊嘛。係啊。2006年開始嗰個租約條例已經其實係開始黐咗線噶嘛。你個業主係可以亂咁加租金噶嘛。所以你會聽到銅鑼灣嗰啲店鋪可以點解一次過加成8萬咧？就係因為個情況就話。你加租金之後，你加咗之後3個月，你唔同意，你咪搬咯。我唔會同你商議噶。但係嗰個租務條例係冇限額咁樣加噶喎。咁你幼稚園點會夠頂啊？係啊。之前嗰個幼稚園咪話殺校咯，跟住啲家長好無奈咁樣要報另外一間比較貴嘅幼稚園，但係嗰間幼稚園係基本上收嗰啲雙非兒童同埋會比較貴啲噶嘛，即係就算係咁，你都要死硬頂咯。你而家講咩全日制性服務嗰啲冇用噶，你即係叫做俾嗰啲阿媽水貨客嗰啲可能擺成日，咁佢話可以即係走完水貨夜晚先翻嚟接佢翻去食飯啫嘛。咁基本上你個人口政策嗰個處理係冇改變過，咁你講話俾咩服務俾香港嘅地方、香港嘅人，你都係冇用㗎，因為你最後嗰啲資源都係會抌咗俾嗰啲蝗蟲啊、雙非啊嗰啲用晒㗎嘛。你根本個人口政策你就冇管。佢而家講就話淨係輸入技術性勞工啊，或者停咗投資性移民啊，嗰啲叫廢話嘅。咁你同我講話，你啲水貨客點解冇 blacklist 啊？佢哋仲叫我哋翻去咯，叫我哋啲外國嘅留學咗嘅，咁啊有中華人民共和國嘅公民身份，同埋有香港特區照嘅都可以，唔係香港特區照，係香港居民身份證嘅都即係建議我哋或者支持我哋翻去香港發展啦，咁啊即係叫我哋翻去啦。唉，呢啲又算吧。其實係悲哀嘅，因為其實我有一個朋友啱啱其實就喺香港，咁就叫做頂唔順，咁啊叫做轉工啦，咁啊轉工嘅期間咧就過嚟旅行咁樣，過嚟探一探啊呢邊媽媽咁樣啦，佢呢邊畢業啦，翻嚟呢邊嘅時候，佢同我哋講都話，其實喺香港咧我哋呢一啲喺外國翻去嘅咧，佢哋都會係戴有色眼鏡睇我哋嘅，即係佢哋唔係話覺得我哋唔好啊，而係覺得我哋
喂都走咗啦，又霸住佢哋啲位，即係你諗下一個地方，本來喂我做咗好多年喎，下個升應該係我升噶咯喎，突然間你走嚟見工，咁你有外國學歷嘅啊，你又識講英文嘅，升就升你先嘅啦喎，咁佢做咗可能10年嘅啦喎，可能30歲咁做咗你間公司踎10年，喂下個係升我嘅啩，點知啊你行入去，你又因為你喺外國識英文啊，係插隊，咁佢話咦，咁啊變咗，喂我做咗咁多年啊，咁你下個係我啦，又要等啊，唔係嘛？等下40歲都升唔到噶咯喎，咁樣，所以其實我哋呢啲翻到去咧，係其實有啲係剝削咗佢哋嗰個佢哋嗰啲職位嘅上流啊，上游空間嘅，啊，係咁啊，可能即係好似我哋咁，我喺美國呢啲我都唔係話好叻啊，即係我又唔係話乜嘢咁，但係就識講英文咯，咁啊，但係識講英文呢邊係requirement嚟嘅啫嘛，我唔覺得自己識講英文叻嘅，因為需要咁啊，呢係你喺美國點解唔識英文咧？但係翻到香港嘅時候，你識英文，人哋覺得你即係高咗級啦，或者係點都好啦。咁變咗而家個問題都係唔係呢個問題，係因為其實係香港嘅佢話所謂嘅國際競爭力衰退嘅原因就係推廣國民教育，同埋佢要話所謂嘅母語教育同埋嗰個叫做即係普教中嘅問題啊嘛。你個社會競爭性衰退嘅原因就係因為你大量咁樣使用普通話同埋叫做點講啊，唔用英文啊嘛。你基本上大部分而家餐廳嘅情況就係話都放棄用咗英文，因為佢要接待呢班所謂叫做大陸嚟嘅遊客。咁佢喂大佬，人哋睇到你咁嘅行為，我都走啦。所以咁呢個情況，佢變咗輸出外地嘅，即係佢因為受咗呢套咁嘅教育之後，佢有咁多咁嘅即係所謂內地專才輸入嚟嗰陣時，咁個情況就係話你溝淡咗咯。本身香港可能啲人都 OK 讀書叻嘅，咁中英文都 OK 嘅，咁但係你突然間普教中，你如果大學嗰個有出幾個 short 嘅會打個講英文嘅教師，咁你點會有人嚟啊？咁你仲邊會有人肯嚟教書啊，大佬？係啊，咁啊，但係冇辦法啦，呢個你即係我嘅照指出都係只不過係梁振英而家其實係佢係已經係擺明車馬，已經唔同你有任何嘅遮遮掩掩噶啦，話俾你知我係唔歡迎香港人噶啦。你哋香港人咧，即係仲係香港嘅人咧，你得嘅，你有能力嘅就留喺度，你冇能力嘅唔該你搬去大陸又好點都好啊，就唔好留喺香港啦，咁嘅意思咯。咁啊，佢不斷咁吸納一啲人才翻去香港，即係識英文啊，要叻嘅人啊，就翻香港啦，就翻香港做嘢啦。但係你香港生存唔到嘅就唔該你走。佢係而家根本就係擺明車馬就係咁樣噶啦。佢完全已經係唔會理你哋香港嘅人嘅生係死，淨係覺得我要令到香港成為一個世界上最富庶嘅城市，最高尚嘅城市咁樣，我覺得佢唔係太 care 嘅啫喎，佢基本上係出嚟讀文之後，跟住佢就翻去佢嘅老家啦，英國啦，即係翻去阿齊恩嘅國家啦嚇，就其實佢 enjoy 個 life 嘅咯。佢之前講過嘅，佢之前喺一份報紙嘅一個叫做訪問裏面講過，佢要令香港成為一個唔知乜鬼，佢講嗰3個字英文我都唔記得乜鬼嘢啦。佢主要即係個目的就只不過話令到香港成為一個國際大都會啊，係一個嗰個叫做嗰個本身嘅國際大都會啦，係要更加大啊！即係成為成個中國不可缺少嘅一個城市啊！咁跟住就要令到香港嘅 GDP 大幅上升啦。咁令到香港 GDP 大幅上升嘅主要方法就係令到啲窮人喺度咯，全部通脹勁快咯。你增加 GDP 就要增加通脹，增加通脹就真係要通脹勁快，然之後所有生存唔到嘅就走，離開香港，你可能去翻大陸啊咁都好，但係唔理你已經唔會理你去邊㗎。總之令到你香港冇生產力嘅就全部走晒，即係要政府點樣津貼嘅就走晒。剩翻落嚟嘅，佢就會淨係留翻一啲賺到錢嘅人、叻嘅人，一啲人才就全部留喺香港咁樣喎。而家係佢擺明車馬喎，今次施政報告望到喎，佢根本話俾你知，就係將上次都仲有啲留有餘地嘅講嘅説法
今次已經唔需要同你有咩餘勢，我就話俾你知，我係咁噶啦。你生存唔到啊，咁咪走啦。我係唔俾啲乜嘢你噶，我係唔派糖，我係唔會對你哋有啲咩寬恕噶啦。我係咁做，然之後再講就係話，我哋所有咩違法行為，我哋係會嚴加處置嘅。我係咁做噶啦。你出嚟又街好瞓街好，我就拉晒你。我唔會理你做嘅。佢哋講到明喎，喺施政報 exactly 講到明喎，咁當然唔係 wording to wording 啦，咁我係 paraphrase 佢嘅意思啫。咁啱啱我都叫做坐咗喺度2個鐘頭，我都覺得自己浪費人世青春啊！睇住呢個直播呢一個施政報告。我唔明你點解可以引到佢咁嘅通繼續講嘢？我基本上聽佢兩句講嘢，根本佢係照讀稿，基本上佢冇同你妥協嘅餘地，咁你又冇必要聽佢講咩啦。你要知道，我係一個專業嘅 Open Sky Radio 主持嚟噶嘛。哇，好多謝你咁講啊，真係好乖啊！果然係專業啊！咁聽完晒之後咧，要我講翻出嚟，其實都已經一肚火噶啦。咁今晚都唔知瞓唔瞓得着啦。Anyway 啦，我今集時間都係咁多啦。你同我搞掂個 show 嘅 description 啊 ，OK， 或者直接上。但係觀眾聽嘅時候都已經搞掂咗噶啦。咁啊睇幾時搞掂？大家你留意翻嘅時候點啦。係啊，咁今集兩位仲有冇其他嘢講？應該就係咁多啦。冇嘅話咧，咁我哋下禮拜見咗咯噃。下個禮拜就係阿 Winnie 臨翻香港前嘅一個禮拜定點啊？係啊，下個禮拜係我臨翻香港前嘅一個禮拜。係啦，咁可唔可以透露下你翻香港有咩大計咧？我係暫時低調嘅。低調啊？咁你翻香港幾耐咧？我翻香港都係1個禮拜到嘅啫。吓 ，OK，係啊，咁問水啊 ，OK， 仲諗住OK 嘅，我要做嘅嘢可以做晒嘅。OK，我翻去就係為咗做嗰樣嘢啫嘛。係 OK， 咁做啲乜嘢咧？咁下個禮拜阿 Winnie 會成大半集俾佢透露噶啦 ，OK。我唔會講住噶，總之我係做到先講。咁我估我係要由香港翻嚟嗰個禮拜就公開啦。好，咁就公開嘅渠道就喺我呢度公開啦。基本上你會知噶啦。係 OK， 咁啊，仲有一件事要Wilson你講，我要講翻咗一件事要處理咯。我哋已經好多集，每一集嘅 ending 我哋都會講一次嘅。喺近排呢幾集裏面啦，就係話我哋咧就欠緊觀眾一樣嘢。我哋欠緊觀眾一樣嘢，欠咗好多集噶啦。咩台慶？集都係因為咧高迪安唔喺度，就成日都話我哋嘅台慶幾時咧？今次咧由高迪安解答下呢個台慶嘅問題啦。咁到底我哋Open Sky Radio台慶係幾時咧？嗱，即係喺度係有叮當 OK， 我哋喺度咧就即係我喺度咧就用一個好快嘅形式講下啦。咁就因為咧我哋個台咧本身咧點樣開始咧都係因為一個好機緣巧合嘅情況下開始嘅。咁其實咧我哋第一個 show 咧，你問我已經唔係好記得係咩 show 開始㗎啦。咁通常嘅台慶咧就係話佢開台嘅嗰一日啦。咁我哋正式 launch 嘅話咧，我都唔係真係好記得係幾月幾日㗎啦。咁就索性係咁啦。咁就用我哋嘅最簡單嘅一個方法啦，就係生日啦吓，咁就用我生日嚟計，咁就10月30嘅。咁就用我生日嚟做台慶啦，好唔好？耶！有冇意義咧？咁我哋已經成功解決咗台慶嘅日子問題啦。咁但係今年第幾年咧？今年啊，第5年咯。第5年啦。咁我哋9年下開始年係第5年。我哋嚟緊第6年咧，就將會有 OSR 嘅台慶噶啦。係。到時亦都我相信亦都會有台慶節目嘅。係啦，咁就有 Winnie 姐姐係着比堅尼出。唔好屈我未必喺度。哇！你咁講嘢啊你？唔係啊，真係我今年會好忙噶啦。你做咗嗰件事之後，應該就ongoing就應該會好忙。咁就唔理你會做啲咩事啦，咁就祝你一路即係順利啦，要想做嘅嘢啦 ，OK。但係咧，我又想問下 Wilson 哥你嘅，咁嚟緊呢一年咧，你有啲咩嘢打算咧？其實我自己喺2014年都好多嘅阻滯啦，無論係啲學校上面俾
俾我嘅阻滯啊，咁啊加上亦都有啲屋企有啲問題啊，總之幾廿樣嘢，甚至我本來係喺度會係搞埋雜誌嘅，都失敗咗啦。咁啊因為好多原因啦，令到失敗咗咁樣，所以加上我哋本來我嗰份雜誌係會用 QR code 嘅形式係上嘅，咁亦都係又好唔好彩啦，我哋 Open Sky Radio 咩 hack 咗，導致到呢個 project 不斷擱置啦。咁我本來係以 Open Sky Radio 嘅 radio 出嚟，所以呢個亦都係不斷咁拖咗好耐嘅。咁你用一個 print out 嘅形式出，你冇理由出一個Facebook 嘅 QR code 出嚟噶嘛，冇意思，呢個同埋係唔可行噶嘛，呢件事係。咁啊，所以亦都係呢件事係無限期伸延至到咁啊擱置咗，咁甚至跟住都冇揾我啦，咁樣所以呢件事亦都係另一件事係非常之遺憾嘅。2014年係好多嘅事集埋一齊，咁導致到呢個有時係覺得非常之辛苦嘅。咁啊學生亦都係有減無增啦，喺2014年裏面。咁當然2015年即刻第一個月咧就加翻啲學生，咁呢個亦都係好少少嘅，咁啊令到我有翻嘢做咁樣嚇。咁呢一年裏面咧，咁你問我有啲咩會真係會係想做到或者係想做嘅咧？咁我都而家都仲喺度 plan out 緊。咁啊希望啦，我講咗1年㗎啦，嗰隻 board game 咧，咁我而家已經係 set 好曬㗎啦，係要試 game 嘅啫，我要揾齊人試 game 就係咁嘅啫。咁啊希望可以喺1年之內就即係唔好話1年啦，唔需要1年嘅，希望可以呢度出唔出到咧？個月先搞掂。應該出到㗎啦，但係睇下可能俾邊一個 publish 啦。因為隻 game 其實做好晒，我覺得係俾 Kickstarter 做啊，定係或者係可能揾熱血幫手做啊，定係點咧？我都仲諗緊。因為其實我哋本身咧，我哋就 board game 做咗出嚟啦，但係 board game 本身有 graphic 好多嘢噶嘛。咁我哋本身呢邊亦都冇一啲 graphic designer 啦，可能需要睇下隻 game work 唔 work 先啦。work 嘅話咧，可能我都想借助下 Custom 嘅能力去用佢啲畫嚟做呢隻 game 嘅咁樣。係啊，咁當然隻 game 就一定係政治 game 嚟㗎啦。係啊，裏面亦都有好多政治人喺裏面嘅。咁我哋大家希望大家拭目以待啦。希望呢一年我係可以完成到呢一隻 game 啦嚇。OK， 好啊，咁就即係喺度再講聲唔好意思先嘅。咁個 website 拖得又拖啦，咁已經由2014去到2015啦，咁應該盡快可以搞掂。想嘅事嚟嘅嚇。咁就。但係亦都希望你個 board game 同埋阿 Winnie 佢嗰件事盡快成功到啦。咁亦都希望我自己本身個靈王府就盡快可以出翻嚇。咁就要多謝各位各方支持啦。咁我哋今集真係有少少 overtime 啦。咁就但係冇乜所謂嘅。少少啊。係嚴重 overtime，我哋已經講咗大家想講嘅嘢啦，咁就不如同各位聽眾講聲拜拜啦。聽眾應該等緊我哋講拜拜嘅。好啦，拜拜。